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 Creeper 咁今日咧就又嚟到我哋呢個模組嘅教學啊嚇。咁今日就介紹一個模組咧，就叫做孫悟空嘅嗰個插件啦。其實應該插件嚟嘅，佢就係加咗4樣嘢嘅啫。咁呢個模組裏邊，咁咧點解可能大家都會好奇點解我琴晚冇拍到片呢？咁因為琴晚就有少少唔係咁舒服，跟住今朝直情發燒，所以就冇拍。雖然依家仲有少少發燒，唉，隨便啦。咁呢佢加4樣嘢嘅啫，咁究竟係咩嚟㗎呢？等我哋即刻帶大家睇下啦。首先呢，呢嚿死人筋斗雲，跟住每次呢用呢，佢都會彈佢。咁呢嚿嘢呢，如果你識用嘅話呢，係好好用嘅，但係呢，唔識用嘅話呢，我勸你都係死咗佢算。啊頂！好啦，咁我哋停啦。咁跟住呢條毛呢，係乜鬼嘢嚟嘅呢？好簡單嘅啫。我唔明點解佢會。你確定你係孫悟空？呢個肺，100滴血嘅啫。之後嚟做有利啊嘛，冇乜用。跟住就係呢個咩火眼金睛啦，係啊，就係接近佢，即係喺視線範圍內嘅怪物，唔係，只要你拎住佢接近呢隻生物咧，佢就會好嗨咁着火。然之後咧就係呢個金剛棍啦，佢話就話有300點攻擊力，聽我等我哋睇下先啦。其實攻擊力都高噶啦，都可以啦，係啦，好過冇啦。咁咧整體上嚟講咧，呢個模組咧都係個人覺得係一般般嘅啫，因為淨係加咗4樣嘢啦，係啊，嗱就係呢4樣嘢啦。其實我覺得幾揾笨嘅，但係呢樣嘢係幾恐怖嘅。咁咧，同大家講一樣嘢啦。咁佢呢個係啊，咁佢咧我係前排自己試玩嗰陣先發覺嘅呢樣嘢，就係咧，如果令呢碌嘢咧，你係可以狂刷噶，係啊，刷到勁多鐵釘啊，正啊，係啊，就係咁正噶啦。呢啲係應該係一啲模組嘅 bug 嚟噶啦，好多插件都有呢啲 bug 噶。係等我哋一個筋斗雲飛出外太空，我係孫悟空，哇，正啊！我哋真點落去啊？係咯，好啦，咁我哋落返去啦，係啊，好嘢死咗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